哇，多謝 Vincent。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啊。咁今日咧我其實頭先點解3分幾鐘咧就唔見人咧，就因為我喺度 share 緊啦。因為呢個台咧就極新嘅，之前嗰啲咧全部俾封晒啦，好多俾封晒啦咁講啦。咁啊而家再另外再艱凌厲啊，今日再艱凌厲戰鬥到底啊！話俾大家知，唔可以放棄噶，一定要撐落去啊咁樣啦。咁啊，俾佢封完之後，就一路都情緒低落嘅，因為咧整一條片啊，或者做一啲訪問啊，經過好多，即係花咗好多時間，花咗好多心機，搞好多唔同嘅節目啊，搞唔同嘅 video 啊咁樣，結果咧就俾佢封咗咧。咁而家今次咧亦都喺度嘗試緊啦，繼續努力去做好一個 channel 啦。咁啊，其實主要咧呢個台咧都係想用廣東話多啲我哋洛杉磯嘅 friend 可以睇到嘅。咁有啲 update 啊，有時有啲娛樂性嘅嘢啊，都希望喺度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咁啊，希望大家咧幫手 share 啦、subscribe 啦。咁因為 YouTube 咧係好怪嘅，YouTube 咧就係你越多人咧就越推嘅窮嘅越窮，富者越富咁嘅 system 嚟嘅。咁你越多人去 subscribe，佢就越多人，佢就越會幫你推啦，可以咁講。咁我哋咧好多時好難，亦都好即係長貧難顧啦，咁樣講啦。你需要啲朋友去幫你，淨係齋幫你推咧就好難，因為佢幫你推一次兩次，咁之後都係要靠自己，同埋靠 YouTube 咯，靠個 system，乜嘢都係要靠個 system 啊嘛。咁個 YouTube system 佢點樣可以以後點樣以後可以幫到？咁即係好睇 YouTube 啦，好睇我自己啦。咁其實琴晚已經做過同一樣嘅片嘅，不過衰咗啊。點解衰咗咧？因為咧，點解衰咗咧？就因為放得太長嗰個破地獄嗰條片啊，俾佢禁咗啊，因為太多聲。即係我今日會再嘗試用第二啲方法咯。咁我自己就覺得點解一啲人就有得去放啲片段啊，嗰啲有聲有剩嘅啲片段，咁我冇咧，咁我覺得呢啲好唔公平。大家咁好咁大啫，大家都係 YouTuber 啫。咁佢咧咁就會陣間咧就會嘗試照放片，不過冇聲，就睇下個效果係點啦。咁會唔會有 copyright 啦？咁總之陣間咧呢個節目陣間就會有標題上面會講噶啦，講翻阿 Trump 佢嘅加州嗰啲而家阿 Trump 同加州隻抽啦，要搞到咁入邊好多細，即係好多其實都係幫加州人嘅。咁阿柳森呢啲咁嘅壞人咧，咁梗係諗辦法會搞阿 Trump 噶啦，呢啲係正常噶啦。咁而家咧就先做一啲廣告咧，其實而家可以搞下呢個都係宣傳 channel 嚟嘅。即係你有乜嘢咧想我宣傳嘅咧，就記得嚟單聲我知咯，你單聲我知我就識得點樣去同你做宣傳噶啦。咁而家咧最緊要呢個咧就係幫阿林永賢做宣傳啦。咁你睇到咧 subscriber 嗰度咧，佢得翻千幾嘅。點解嗰下佢做咗好耐喎？嗰陣時我都有同佢做 channel，即係同佢聯播過一段時間喎。咁咧突然之間佢就得翻咁少人咧。咁因為咧佢另外一個 channel 咧就可能因為我估啦，就係因為佢訪問咗一啲比較激嘅叫做候選人州長加州州長候選人。咁咧 YouTube 咧就將佢即係又唔好似我咁咯，淨 terminate 就將佢嗰個 channel 咧就如demonetize， 即係佢本來可以有收入嘅但係佢都冇咗廣告費啦。咁好似停3個月，仲唔可以做直播之類嗰啲咁嘅嘢嘅。咁而家好似好翻啦，不過咧就
你一停咗咧，我哋呢行好麻煩㗎。你一停咗咧，好多人咧就會即係唔記得㗎啦，好自然嘅。總之你 YouTube 你唔 cut 咗，誒唔好意思啊，等我飲杯咖啡先啦。啊，總之你喺 YouTube 唔彈出嚟咧，好多人咧都未必會去睇到嘅。咁咧就佢亦都係一樣咯。佢仲有8000幾，差唔多9000㗎啦，已經。跟住佢都好，即係佢都唔係，大家都係業餘啦，因為大家都要揾食㗎嘛，即係有正職做嘅。咁佢亦都咁咧大家都有正職啦，佢都係業餘咁樣去，所以咧經過一段時間去籌到，即係攞到8000幾9000嗰個 subscriber 咧，都係算係非常之厲害嘅。咁就而家咧佢又有個新 channel 啦，同呢個叫做得閒講者呢個標題叫做，咁都幾得意嘅佢哋咁佢翁慧德我又唔識佢嘅，其實我之前我都唔識林永嫻嘅，因為我嚟好細個，好早已經嚟咗，咁亦都好少關注香港嗰啲娛樂新聞啦。咁而家有新 channel 得25個 video，咁佢呢個咧佢個 address 咧 YouTube 咧 address 咧就喺呢度，喺我 description 下邊咧都有個 link 嘅，你大家可以撳入去咧就可以直接入到去嘅。咁好，而家係 Wanda 同阿 Wing 啦，佢哋就一齊會搞個節目啦。咁希望大家去幫忙啦。咁我哋 YouTuber 咧，即係講廣東話嘅 YouTuber 唔夠啊，喺洛杉磯。咁有啲唔係講，即係講一啲嘢係無關痛癢嘅，咁嗰啲係嘛？但係咧，阿 Wing 唔係咯，阿 Wing 係講好多會同你有關嘅嘢會同你生活有關嘅嘢啦，比較貼身啲嘅嘢啦。譬如話好似會揾阿 Ken 啦，呢個啦會揾阿 Ken，阿 Ken 就係一個叫做咩financial planner 嚟嘅。咁你好多錢銀嗰啲點樣去理財呢啲咧，咁佢就會有呢啲咁嘅嘉賓去同佢去訪問到啲嘉賓去講一啲即係理財嘅知識俾大家啦。我諗少少似林修榮嗰種嚟，不過林修榮而家都好少講理財嘢啦。咁anyway 啦，咁大家去subscribe 啦，subscribe 幫忙，因為我哋廣東話真係少咁同埋真真正正努力去做嘅咧都係少，佢呢啲差唔多去到 full time 咁嘅形式做咁滯啦，差唔多日日出㗎，你睇下下邊就知啦。有300幾有2000啦，呢個Trader Joe 啦，呢個係 Trader Joe 啦，係 Trader Joe 即係實地拍攝即係我哋知我冇做過唔知啦，做過咧就知道咧實地拍攝做成個過程咧係幾攰嘅，幾 stress 㗎。雖然好似睇落去好似佢喺度玩，即係好輕鬆咁樣食下嘢玩下咁好似，但係其實嚟講咧，其實好 stress 㗎。咁呢個咧就係去Smart and Final 啦，咁佢呢啲亦都係俾啲資訊俾大家，尤其是洛杉磯嘅朋友咧，可以知道咧洛杉磯咩環境咯唔係淨係聽主流傳媒話俾你知咩環境咯，咁呢啲就可以知道實地視察到真真正正嘅。咁佢阿 Wing 同阿 Wanda 佢都冇乜理由要整啲假片出嚟，冇需要做啲假片出嚟，就話大家而家羅省發生咩事之類啦咁佢哋所以就算喺香港嘅朋友咧，其實都好多時會過嚟美國噶啦過嚟玩又好咩都好啦，咁佢哋都變咗嚟之前睇一睇咁知道到底而家發生緊啲咩事，同埋我哋講廣東話嘅圈子咧喺 YouTube 上面咧都係逐漸縮細你而家去碌啲 short 咧，好多都係講國語咁我哋自己講廣東話，梗係聽廣東話舒服啲啦。咁希望咧去支持所有講廣東話嘅YouTuber 啦咁佢呢啲比較生活性啲咧，當然啦有好多政治，齋講政治嘅都有好多嘅咁但係又唔喺美國嘅，佢哋喺英國加拿大咁嗰啲其他地方嘅。咁對實地美國情況咧，佢哋亦都唔係一定100% 掌握到啦。咁同埋佢哋始終都係睇傳媒先知道即係有啲好似Gordon Poon 嗰啲，佢會睇比較偏啲嘅資訊，即係唔係主流資訊咯。咁又可以有
即係有啲比較清楚一啲嘅真實一啲咁樣嚇，真實一啲嘅新聞咯。咁咧，阿林永嫻咧有個準備緊一個event 啊，新 event 叫做Mother's 個名就其實叫做 Mother's Day Tea House，就唔喺 Mother's Day 嗰日搞嘅，因為 Mother's Day 嗰日搞就唔使啦，唔使有人去，因為個個都忙噶啦。咁啊，佢就整咗個呢個其實呢個係慈善籌款活動嚟嘅，大家要知道。咁佢亦都佢都好努力做呢啲籌款活動，同埋做一啲 gathering 俾大家。gathering 好緊要啊！我哋有時咧即係大家唔識大家嘅，尤其是好似我而家喺政治圈入邊咧，我好少咧都之後都係撞翻一啲，原來你係共和黨啊咁，即係會有呢咁嘅情況出現咯。咁就咦，點解係咪又冇聲啊？Hello Hello，咦，唔係講咗咁耐，唔係冇聲嘛？睇下先，有冇聲啊？因為呢個耳風冇聲出嚟俾我嘅，即係一支公啊，點解耳機冇聲咁得意？Hello Hello，可能兩個 connect 咗兩個，我而家就再 check 下睇有冇聲先。哦，好彩，哎呀，好彩有聲嚇，因為啲一一次過做幾樣嘢啦。咁你而家呢個咧，林永嫻呢個channel 咧，咁佢講完頭先好彩啦，好彩有聽到啦，林永嫻呢個 channel。跟住咧，佢而家有個活動啦，就喺5月3號響個地方咧叫做佢呢度寫住咧，如果你收到 flyer 咧，佢都係寫係叫 Longo Restaurant 但係咧大家可能未必知道 Longo Restaurant 係乜嘢嘅，Longo 寫住咗添，係啦，就係 Garvey 啊，唔係 Garfield，係 Garvey on Garvey between New 同 Jackson 嘅。Between New 同 Jackson 咧，即係會見到天天啊，如果大家知天天或者去 supermarket 天天嗰邊跟住對面同埋麥當勞喺正對面咯。咁大家我等我刪咗呢個 image 啦，跟住整咗呢張相，可能大家都會見到啦，大家都會知呢個係咩啦，就係洪德品味。咁洪德品味其實我下邊嘅 description 都有 detail 啦。喺洪德品味嗰度咧，就係唔知擺幾多圍啦。咁點解咁樣嘅？OK 係咁樣啦，洪德品味啦，咁就喺嗰度做呢個活動嘅，咁就等大家可以有聚下啦，咁同埋Mother's Day 喎，主要係大家一齊慶祝 Mother's Day 喎，咁就開翻嗰個入邊啲細節啦，開翻個 image 出嚟先，係啦，咁喺洪德品味啦，喺洪德品味嗰度，咁咧嗰啲有咩活動咧，就會有Kenneth 啦，Kenneth 嚟講嘢啦，Kenneth 嚟就係嗰個 financial planner 啦，叫做財經規劃師中文理財規劃師、財務規劃師，即係嗰種中文，佢會講下而家喺咁嘅情況，咁嘅叫乜嘢關稅緊張嘅情況之下，你點樣去做投資啦？
咁5月3號到時候關稅嘅情況係點咧？咁佢會即係我相信佢會詳細解釋，因為佢識嘢噶嘛，係嘛？知道咩事。咁會唔會美容 tips 啊？教大家點樣做扮靚啦？咁我自己都要諗下，可能使唔使咧？咁而家想重出江湖，做一個 YouTube 喺鏡頭面前啊，咁講喺鏡頭面前，我平時都係喺鏡頭後邊嘅，而家要喺鏡頭面前再次出嚟，咁啊會唔會扮靚仔啲咧？咁呢個，跟住之後咧個 parenting tip 啦，家長指引啊，做家長嗰啲tips 啊，咁樣咯。咁我自己都有好多分享我啲感受嘅，點樣做家長。咁喺嗰日咧，可能我都學到啲新嘢啦。咁希望大家咧到喺下邊你預訂呢個電話號碼747-244-8140，你可以 text 佢預訂，或者你咧如果有 sale 咧就直接 sell，咁佢就知道噶啦。直接 sell 亦都係用呢個電話就可以 sell 到過去噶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啦。咁就係啦。咁之後咧，我仲有另外一個報告啦，就係報告都報告成15分鐘啊，係咯。咁咧今晚我自己即係呢個有另外一個 channel 啦，係嘛？呢個就好彩啦，冇 block 到啦，3000幾啫，就唔係好多人嘅。咁亦都好需要大家嚟支持啦。呢個就係正正式式嘅美港天下。我一開始做咗咁多年都係3000幾呢個中文頻道嚟嘅。咁冇咁而家咧主要咧就係香港好盛行啦，就呢個中年好聲音3啦，已經去到第3集啦。咁佢入邊今晚咧就會有林子祥之夜。會個觀後感，林子祥之嘢咧就唔係我哋搞中年好聲音3，咁我哋佢哋睇完咧，阿 Cyrus 同阿 Miss Ho 就係個主持啦。咁佢哋睇完之後，佢哋嗰個感覺係點咧？咁佢就會同大家分享，亦都會有啲估下邊個贏邊個輸下次同埋對啲評審咧，上一集即係中年好聲音2嗰陣，我哋對評審咧比較多啲批評嘅。咁咧今次咧就可能會即係而家暫時嚟講都少啲咧，可能啲評審都比較公道啲啩，唔知啦。不過有時你俾啲分數都好騎呢嘅，都唔知。咁而家其實越嚟越好聽嘅，咁去到尾聲㗎啦，八強。咁佢哋入邊啲歌手都幾好嘅，有幾個咁今晚佢哋就會講啦，點樣好法同埋聽到睇到林子祥。咁如果大家話，我有興趣想睇下喎，咁咧，咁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我又整咗個 playlist 出嚟㗎啦。個 playlist 大家咧就可以撳入去咧，就唔係攞佢啲片落嚟。playlist 係點咧？playlist 就係成個 list 咧，我就係加咗佢哋無線嗰啲片段，即係唱歌嗰啲片段，就喺個 playlist 度播出嚟俾大家啫，就唔係攞人哋啲片喺個 playlist 嗰度嘅。咁呢個 playlist 咁大家又可以去睇，一路輪住咁樣睇住落，咁啊可以知道究竟有啲乜嘢，有咩即係喺度我度都做好多節目噶。蕭慧倫都有嚟花路喎。呢個蛇年呢個啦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撳入去再睇翻嘅。咁聽大師咧講呢個蛇年講得好精彩啦。咁呢個咧跟住仲有即係我係包羅萬有嘅我 channel 宗教又有溫博士嘅欲念之謎呢啲係嘛？以前呢度睇唔到以前我同林永嫻有 join 一齊做嘅節目啦。都美港天下一路都喺度嘗試緊嘅，不過都係始終我主力都喺政治啦，咁好多人都唔係好中意政治，所以咧都 skip 咗啦。咁咧我 playlist 係咁樣嘅，俾大家睇下跟住呢啲咧全部咧係本身係
嗰班歌手，我最中意係邊個咧？咁啊，等今晚咧同阿 Cyrus 同 Miss Ho 咧就會分享嗰陣時咧就再同大家講啦。咁啊，而家又講翻啲正題啦，就係阿川普同阿加州之間即係嘅咩緊張。咁好多人咧未必會明白點解有咩川普總統嚟喎？點會同加州又之間會發生咩緊張關係咧？咁因為咧美國咧係美利堅合眾國啊嘛，咁就係唔同嘅州份，其實係一個國家，我哋叫州啫，其實佢哋都係啊叫國噶，其實都係一個國家嚟，50個國家咁樣嘅。就咧50個，跟住所以咧總統咧同州長咧嗰個關係咧都係差唔多平起平坐噶啦。咁但係咧外交咧都係屬於外交國防咧都係屬於總統嘅。咁好多嘢，所以外交佢哋而家喺度講緊遞解咗啲人出境啊嗰啲咧，嗰扎嘢咧，其實係總統負責嘅，總統絕對100% 有權嘅。咁啊，因為佢係外交咁啊，屬於咁佢遞解啲人出境係得嘅。咁啊，但係亦都問題咧，亦都係州入邊咧，亦都有權力可以唔俾一啲動作咯。你話你，但係好似聯邦要入嚟捉賊，咁你冇理由唔俾佢入嚟捉賊嘅，冇得嘅，呢啲係一定嘅。咁佢喺第10個，即係之前有修正案嘅，喺第10個修正案嗰度咧就已經有講噶啦。The power not delegated to the United States by the Constitution 啦，因為個憲法入邊就已經講咗總統做乜，國會做乜，法院做乜咁樣嘅，已經講晒。但係如果有啲嘢咧係冇講嘅冇講嘅，咁咧就亦嗰個權力咧都係歸翻去州啊，not prohibited by it to the state are reserved to the state respectively or to the people 所以點解嗰陣時嗰個 Roe v. Wade 嘈得咁緊要咧？墮胎咧嗰個咧嘈得咁緊要，其實係阿 Trump 自己將呢樣嘢遞翻出去，掟翻出去俾咩啫嘛？掟翻出去俾啲國州自己去處理啫嘛。呢個其實呢個總統，啲人話呢個總統係獨裁喎。如果佢係獨裁，佢絕對唔會做呢啲嘢。佢獨裁嘅話，佢會將全部所有嘅嘢都立於聯邦身上。咁喺聯邦嗰度控制，好似奧巴馬呢啲就係獨裁啦。奧巴馬 care 呢啲全部本來喺州嗰度處理，佢都會所以邊個獨裁？主流傳媒咧就一定係會同你講佢即係一啲相反嘅嘢，主流傳媒唔會講一啲真實嘅，唔會有一正式嘅常識俾大家。我美港天下或者 Dennis 咧就一定會嘗試努力咁將呢一啲常識俾翻大家，因為美國嘅常識咧同你香港、大陸、新加坡或者台灣嘅常識係有少少唔同嘅，政治常識啦，尤其是咁美國咧就一定你只需要諗得到，知道佢州同聯邦嗰種關係，咁咧你就好多嘢都可以明白到噶啦。咁亦都明白到阿 Trump 根本冇可能一個獨裁者咁樣咯。咁而家係嘈乜嘢咧？因為大家睇下州同嗰個就順便介紹下啦，用 AI 啦，好多人咧都即係對 AI 有懷疑會驚咁樣，會有疑問，係正常嘅，因為一啲新嘅科技出嚟嗰陣時咧，點都會好多人都會有疑問嘅啦，疑惑啦，係嘛？由嗰陣時馬車去到汽車，一段時間
都好多人都好多爭議啊，係嘛？因為有一班人靠養馬啊、處理馬啊、處理馬屎啊嗰啲人為生，嗰班人好大班嘛，以前未有車嗰陣時，嗰班揾唔到食喎。你哋以後用開車嘅話，揾唔到食喎。火車啊，做開火車嗰班亦都一樣啦。哇！你以後自己開車，仲有人搭火車嘅咁樣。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好多唔知。跟住之後去到互聯網哇當然啦，互聯網嗰陣時咧就興下合啦。咁亦都有一班人係哇，用互聯網好危險啊，咩咩啊，唔敢用啊。咁但係亦都最終嘅結果，亦都係大家會用互聯網啊。咁而家到 AI 啦，哇！好多人咧就好對 AI 好有懷疑啊，因為太多資料啊，真係好多資料同埋咧幫你處理埋啲資料。咁你會質疑話究竟佢去幫你處理啲資料準唔準確㗎咁樣咯？咁你呢個世界都係咁噶啦。你嗰陣時 N 年前嗰陣時，就個個去圖書館睇書你見到一本書，你睇完之後，你一樣係可以懷疑嗰本書嗰個作者寫啲嘢堅定流啊嘛。你唔係話因為佢印咗出嚟，即係冇腦嗰啲人咧，即係冇嗰個獨立思考嘅人咧，睇完嗰本書就當真噶嘛。雜誌嗰啲係假嘢，書嗰啲係真嘢咁樣嘅，因為佢有出版商，出版商一定要睇住嘅，出版商唔會俾佢出假嘢嘅，因為出版商如果俾佢出假嘢咧，以後呢個出版商冇飯開噶啦，以後出書都冇人睇噶，呢啲咁嘅邏輯咯咁而家呢啲，因為咁亦都形成咧，好多出版商有啲嘢該講嘅，佢都唔敢出咯咁呢個亦都係成為一個問題啊嘛，主要仍然係變咗控制所有人嘅知識。咁後尾互聯網出咗嚟，哇！好多人好興奮嗰陣時啱開始係邊有 video 呢啲家嘢係咪？個個都係整字嘅啫嘛，HTML 啫嘛嗰陣時。但係即係我呢啲讀電腦出身，做餐館就讀電腦嘅嗰陣時咧，就係做緊呢啲咁嘅嘢啦。哇！喺度沉迷喺呢啲咁嘅科技裏邊，HTML 嗰啲事，跟住一路發展一路發展咁後尾去到 YouTube 啦，YouTube 嗰陣時，我係好遲先Facebook、YouTube 嗰啲，我反而仲好遲，因為佢嗰陣時我已經喺餐館業嗰度徘徊啦。咁咧 HTML 去到 YouTube 年代YouTube 其實喺香港人咧最早嗰個咧，據我所知啦，我唔肯定啦，冇 fact check 到嘅，就係黃毓民。黃毓民開始搞 YouTube，跟住喺人網，跟住搞成個video 形式嘅互聯網，咁就開始喺香港就正式即係蓬勃啦咁YouTube 開始喺香港亦都開始蓬勃，啲人知道可以睇 YouTube 喎，唔使淨係睇新聞喎，或者唔使淨係聽電台喎，咁睇 YouTube 有埋畫面，聽黃毓民講政治咁樣，咁嗰陣時又開始咗嗰個風氣，咁一路咧慢慢越嚟越多，香港變咗 YouTuber 喺香港咧，其實就一路就好豐盛、好茂盛好多人嘅，咁同埋個個都有收入噶嘛，咁個個都收入都唔錯嘅，咁有啲仲可以賣埋嘢咁樣，你賣嘢咁介紹產品嗰啲，因為香港始終係一個比較細啲嘅地方啦，咁去買嘢攞嘢嗰度，我諗都比較容易啲咯。咁 anyway 咧，而家咧就有三個大嘅 AI，一個係 Grok 啦，呢個 Grok 咧就係Elon Musk 啦 X 嘅，跟住有 Gemini 啦就係 Google 嘅，同埋 ChatGPT 就係ChatGPT 就係 AI 啦嗰個 ChatGPT，咁佢哋大家用嘅 language 都係大同小異嘅啦。language 嚟講，即係 programming language 啦，都係大同小異。咁咧嗰個晶片咧又有少少唔同嘅。Google 有佢自己嗰個晶片，咁 X 同ChatGPT 咧就係用NVIDIA 嘅咁佢哋亦都會有唔同Google，因為佢自己有自己 server 啦，所以係會有唔同咯。咁之後咧咁之後咧
就咁啊，俾啲，因為我呢啲業餘啊，唔係正業啊，會有電話入嚟嘅，所以唔好意思啊。所以就我就即係回覆咗佢，因為已經係營業時間啦。咁咧已經係營業時間，所以我要好快講完，我又要開第二份工啦。咁阿侵咧睇個啊 ChatGPT 嗰個主要咧 ChatGPT 佢大家其實唔使驚咁多嘅，就係咧個 ChatGPT 係一個工具嚟嘅，你用一個工具，你用刀仔啊，用槍啊，用鋸啊，你全部都會帶住一啲小心嘅心態去用噶嘛，工具嚇，你用個剃鬚刨啊，你都會小心啊，要學啦，係咪先？所以 ChatGPT 啊或者 AI 呢啲嘢都係一樣嘅啫，唔好驚，你驚咗咧就落後噶啦，你一落後咧咁啊你就淘汰噶啦，呢個世界幾時都係咁噶啦。咁呢個咧我就去呢個 Grok 啦，咁我又用英文打入去嚇latest news about Trump and California with details in traditional Chinese 添啊，我打埋，我想用中文，我想睇埋中文。其實你如果你話我打中文叫佢翻譯英文都一樣得㗎嚇，所以咧就好方便嘅，直接啊，直接揾完資料直接嚇，譬如你要做 paper 啊咁樣，咁咪你唔係睇完去照抄啊嘛。咁呢啲 AI Grok 呢啲，佢就攞你平時你可能要睇20本書做一個 summary，而家呢啲咧就幫你睇完20本書，同你做埋 summary，跟住你再喺入邊再去篩。咁啊，如果佢下邊呢度有見到啦，deep search 呢啲啦，呢啲咧升嘅，呢啲就會比較詳細啲啊，好鬼長嘅啊，咁咧就會講一啲topic 啦，咁同埋你啲 topic 咧，你唔係淨係一個嘅，你可以打到好多嘢入邊咧，去幫你去揾嘅，所以非常之方便啊！你揾資料咁而家阿州長同阿 Trump 咧就嘈呢個關稅咧，最主要係關稅咧，因為咧我哋加州出口咧都算係大出口商嚟嘅，咁而家就大陸嗰度145啊，好似係145啊嘛，早晨啊 Nelson 145喎，咁即係大陸本來買我哋啲1蚊嘢變咗2個幾喎100蚊100蚊嘢變咗double 咯喎咁樣，咁啊變咗好昂貴嘅。咁梗係大陸嗰邊可能會唔買啦，好多咁就變咗阿州長咧，阿紐森州長咧就淆底咯，淆底之餘咧，佢又唔會，因為佢唔會理我哋點解嘅，佢唔會理點解。總之阿侵做嘅嘢，佢哋一班人叫做侵 deranged syndrome 啊嘛，即係總之阿侵做嘅嘢咧就一定係唔啱嘅。如果你話倒轉啦，而家呢個關稅係阿拜登做嘅啦，佢呢啲又掠反應啲柴仔係嘛，咁佢而家咧。佢就喺度嘈，咁呢個關稅問題啦，咁啊告阿侵就話阿侵你冇權嘅，你係違法關稅呢樣嘢，咁其實唔係嘅，其實咧阿侵係絕對咧有權嘅，係做呢樣嘢喺 description 嗰度，睇下我睇唔睇到先。其實喺 description 我已經有寫咗出嚟啦，咁大家可以睇啦，好容易啊！你想知道啲真事實咧，好似我 OK，我呢個係咁樣打完翻中文，跟住咁樣出咗嚟啊嘛。咁我睇完之後咧，我發覺咦有啲地方好似唔係好 sure，好似呢個咧北水南調啊，呢個我又唔係好 sure 堅係流嘅咯喎。咁因為 Trump 用軍隊嚟加州搞水壩呢啲咁嘅工程咧係好似唔合，即係因為我哋對憲法有啲常識嘅咧認識啊，對憲法有啲認識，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對路咯。咁我就開始咧就立完之後我就唔啦，跟住整個 deep fact check，
跟住亦都叫佢 translate into traditional Chinese 咁樣啦。咁佢就又彈咗一紮出嚟啦。啲 fact check 我唔知中文係咩啊嘛，呢啲竹升中又唔得，英又唔得，嗰啲叫竹升啊嘛，兩邊唔到噶嘛。深度事實查核咁呢個啦，咁就事實嚟嘅。紐森真係準備咧就去起訴Trump 唔係紐森起訴Trump 咁樣咯。咁咧呢個推出新政策要求背景係咩咧？佢又講埋啦，背景川普推出新政策，要求70個國家限制與中國貿易否則咧就將面臨高達245%嘅關稅。即係越南如果同中國即係中國啲出口就走去經越南出嚟咧，越南咧嗰啲貨咧就245嘅收245蚊，仲貴嘅，仲唔會有人買啦咁樣啦。咁我上一集咧，其實我上一集已經講咗關於呢個關稅嘅 purpose 目的嘅，所以大家咧就想睇翻上一集針啦，因為好長，上一集又係講成個幾鐘，咁大家針啦，跳住聽啦即係最主要咧就係知道阿 Trump 點解做呢個關稅又唔好聽主流傳媒或者聽翻譯傳媒翻譯中文嘅傳媒好似《世界日報》呢啲咁呢都有危機嘅。咁呢個咧你話阿 Trump 有冇做錯咧？關稅可能係比較冒險嘅一個手段，為咗去平衡呢個貿易咁而家呢個選民身份證制度啫嘛。咁而家你都有 Real ID 啦，強迫 Real ID 啦。咁如果選民 ID 有咩問題咧？咁但係咧呢個山火之後咧，阿 Trump 就要求你有兩樣嘢要做，如果唔係就唔磅水俾你，因為紐森要求聯邦磅水俾我哋山火情況。咁阿 Trump 咧就呢啲乘機嘅啦，係嘛？你要處理呢兩樣嘢，一個水源管理，同埋你要俾我哋有 voter ID。你唔俾咧，我就唔使指意我磅水俾你。啲人就話：哇，有冇搞錯啊？人哋山火你即係啲人就插阿 Trump 啦。哇，山火咁嘅情況，你都竟然攞嚟政治化咁樣。其實唔係政治化，其實如果唔係咁，你係加州係冇可能水源得到處理，全部啲水咧去太平洋我哋亦都冇辦法攞到 voter ID。所以阿 Trump 係一定要用呢啲咁嘅強硬手段呢啲又唔係敵財因為其實都係手段嚟嘅啫嘛。手段佢個手段唔係為咗佢阿 Trump 自己有着數喎，佢係為咗加州選民嘅喎水源問題喎。咁紐森呢啲 homeless 嗰啲全部錢政策，即係將啲賄賂貪污嘅政策去晒佢啲自己有嗰啲嘅工程嗰啲咁即係賄賂貪污腐敗啦。總之加州就咁而家 Trump 就利用一啲方法因為就早之前講過啦，聯邦同州大家咁高咁大噶嘛，咁一定要有啲手段就用呢個你要錢嘛，俾你，但係你處理呢兩樣嘢，咁亦都係好似同第二個國家嘅即係阿 Trump 就好似同第二啲國家喺度講緊數一樣嘅啫，類似呢個北海南條，所以佢呢個需一步官方確認咯，呢個消息存疑咯因為軍隊我哋加州有國民警衛軍噶嘛 ，National Guard 噶嘛，所以加州譬如話要起乜嘢，要做啲乜嘢咧，都可以動用到國民警衛軍嘅。咁你軍隊屬於聯邦噶嘛，咁 Trump 係三軍總司令啦，當然佢可以但係都係對外噶嘛，同埋自衛用嘅，又冇話真係攞嚟走嚟起水壩，呢啲好荒謬咯。大陸咩傻咁呢個Trump 我哋呢班啦，同阿 Trump 都一樣啦，都係唔相信你呢個氣候變化嘅因為你一轉好早嗰陣時global warming 嘛，咁阿 Trump 串一串你班友仔，跟住就即刻改名啦就叫做 climate change 啦。咁你哋一路班友仔咧就係用啲字眼去呃人嘛，即係我話大家如果識睇通勝睇下本通勝
去理解下通勝嘅入邊講嗰啲嘢啊，就知道好多嘢係循環噶嘛，好多嘢係循環，其實就係 season change 就唔係 climate change。嗰個 climate change 嘅原因就唔係因為carbon 即係 fossil fuel 啊呢啲咁嘅嘢啊，傻嘅嗰班就會諗係 fossil fuel 咯。咁其實事實嚟講根本係一個循環嚟嘅啫嘛。咁當然啦，你資訊俾佢哋控制住，有一班傻嘅冇腦嘅，就仲係冇腦嘅 PhD 喎，最罩嘅呢樣嘢，一班冇腦嘅 PhD 就以為佢識，跟住咧就唔去揾噶啦，就以為就聽呢啲咁嘅資料咯，咁就以為暖化全球暖化哇睇下而家3月啦都咁凍嘅，哎呀啲氣候變化咁緊要嘅，即係啲傻咯，你去睇下通勝你就知道呢段時間點解咁啦啲人以前啲人就係收集晒呢啲統計噶嘛，嗰班友仔都唔識統計嘅係嘛，都唔識統計學嘅因為目的佢唔係為咗求真啊嘛，佢哋嗰班人個目的係為咗屈水呃錢啊嘛。咁咧仲有出一樣啦，就係個關稅問題啦。第5項就對好多生意嚟講咧都有壓力嘅，好似開頭我都有講過關於啲米啦，餐館。哎呀，我開頭嗰時死啦，餐館啲米會唔會好貴咧？咁我即刻打電話俾啲餐館朋友啦，咁問佢：喂，你哋入啲米咪好大劑，而家咁樣關稅咁勁，咁我哋話：咧我哋啲米用 AA 米啊嘛，都係一路都係用美國米嘅啦，邊有話入口啊咁樣？有啲咧就入口泰國嗰個佛祖米咁樣咁佢話都係入最多都係入佛祖米啫咁樣。咁AA 原來 AA 米炒飯係好食啲喎，咁佛祖米就香啲白飯唔好食，即係成個呢樣嘢咯。咁仲有我自己做印刷啊，我都瀨嘢噶，啲 vendor 都打電話加價啦喂要咁好多材料原材料都喺大陸噶嘛，大陸嚟噶嘛，我哋好多嘢都喺大陸嚟噶。咁但係而家變咗開始咧，即係譬如係因為呢樣嘢一做生意咧就取易不取難噶嘛，我冇理由我嗰度有貨嚟，嗰度咁嘅價錢，我就冇理由去搞一啲複雜嘅過程，去就係為咗因為同錢鬥氣冇噶嘛，個個人都係唔會同錢鬥氣噶嘛。咁但係而家所以川普一定要用呢個關稅方式，就逼我哋呢啲商家，咁逼都冇所謂嘅跟住就我哋啲小商戶嗰啲大老細個大粒嗰班咪去諗咯佢做唔掂咁咪冇計啦。咁最緊要係呢個過程，希望越短越好啦。咁其實係印刷紙嗰方面好多都係一部分喺韓國入嚟嘅，所以你哋都冇乜問題嘅。韓國啦，我哋好少用大陸紙嘅，大陸除咗係NCL 紙仲有某幾種紙喺大陸，但係多數都喺韓國喺美國美國其實不嬲都係大部分都係美國攞翻噶啦，但係有時咧都去貪平，會侵一啲韓國侵一啲第二啲國家，咁啲質量有時會，所以會有時冇辦法做生意咁啦，時好時壞啦。咁木材呢樣嘢啦擴大木材生產其實我哋係響30年前、40年前我20年前我哋已經識一個做木材生產商，佢咧就專喺印尼咧就入啲木材嚟美國嘅。咁話我都好奇怪，喺美國唔係好多森林嘅咩？咁點解會去到印尼咧？咁當然啦，價錢啦都係，咁佢都做得好好嘅。咁佢喺都20年前嗰陣時，佢都已經都20年前都成60啦。咁我而家應該都80，應該退休噶啦。嗰陣時都好似半退休噶啦佢但係係我以前餐館嗰邊啲客嚟嘅。咁佢都有同我講少少關於木材嗰啲嘢啦。咁我哋木材，咁點解我哋冇咗
木材呢樣嘢咧，即係太多 tree hugger，即係攬住啲樹唔俾你鋸啊！喂，你唔可以鋸噶，我住喺棵樹度咁啊！呢啲咁嘅人啦，咁呢啲咁嘅人咧，亦都呢個主流傳媒又冇講嘅，就係呢啲咁嘅人導致好多山火發生嘅。點解咧？因為好多嗰啲樹咧到咁上下咧，新陳代謝啦，或者咧，佢 suppose 以前嚟講 suppose 就要斬嘅。一班呢啲咁嘅斬樹佬咧，佢係識噶嘛？你班 tree hugger 就乜都唔識噶啦嚇，讀埋啲屎片大學之後咧，就出嚟哇！我要環保啊，環保啊，保護森林啊之類呢啲咁嘅傻嘢啦。咁其實咧 tree hugger 做有時咧就係導致咁多山火，因為咧好多樹咧到咁上下咧，佢外邊你睇佢咧好似四四正正其實個根已經枯咗噶啦。跟住慢慢咧，就已經其實嗰碌嘢咧就已經乾嘅咁如果你唔去處理佢咧，啲識斬木嗰班咧，佢就會見到，佢知道係點，幾時佢就會去揀呢啲斬咗佢噶啦嘛。斬咗佢新陳代謝呢啲枯咗，咁佢又會有新嘅一路咁樣。咁亦都土壤亦都我哋有控制噶，唔係話呢個山頭任你斬咁樣噶，唔可以亂咁斬樹嘅啲嗰啲山區。你以為呢棵樹我中意翻去做聖誕樹喎，咁你走去鋸咗落嚟拎翻屋企啊？冇噶，唔得噶，都有個規矩噶，好似釣魚一樣啫嘛，都要攞釣魚牌啊，斬樹都要攞斬樹牌嘅呢度。所以咧，其實都係有監管噶嘛。但係咧，民主黨呢啲傻人咧，就係哎呀環保啊環保啊，攞住環保綠化呢啲咁嘅，即係其實係呃錢嘅口號嚟嘅咁就令到咁多樹，令到咁多山火，好多原因嘅，就未你都唔需要話講到話咩 laser 蛇要去燒啲咁嘅有啲陰謀論出嚟你都唔使諗，其實好簡單，就係冇去處理呢個山頭問題咯，咁導致咁多山火燒，咁其中一個問題啦，山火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一班 tree hugger 亂咁黑啲樹，乜都唔識所以讀書係乜讀屎片所以 AI 有時咧呢啲咧要大家可以試下搜索下噶tree hugger或者係呢啲，大家都可以去搜索，可以揾到呢啲咁嘅資料。咁咧前日啦就去咗呢個聖蓋博副市長，其實有市長有議員嗰啲咁嘅嘢，咁嗰日咧就係就職啦，市長同副市長就職。咁我哋呢度市嘅個大部分城市嗰個嘅都係民選嘅，咁我哋冇民選市長，聖蓋博啦冇民選市長，Rosemead 都冇，Rosemead 由此物都冇嗰個選舉選市長，好似 Elmonte 有。咁每個城市有自己嘅規矩啦。咁我 San Gabriel Rosemead 都係啲市議員輪流或者市議員入邊自己去揀一個出嚟嘅。咁市議員好似係我記得好似7位7個市議員，跟住咧就喺入邊揀一個嚟做市長，一個嚟做副市長。咁因為下下要揀好麻煩，所以佢哋咧就不明文就開始好多時咧都會用一個叫做輪流做市長嘅機制啦。咁咧個內幕係咩啦？個內幕就係咧，本來咧Eric Chan 咧就已經係做市長，唔係做副市長噶啦。咁咧就應該係輪到佢做市長，但係咧就冇啦，要去做副市長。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因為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係共和黨入邊全部民主黨噶嘛。咁佢都算犀利嘅啦，一個共和黨走上去可以贏到民主黨，因為咧佢而家冇，而家有2個共和黨入邊，咁佢亦都好犀利啦，佢可以咁樣贏到呢個位，跟住但係入邊咧佢都好受到打壓嘅，其實共和黨你知啦係嘛，5個打2個係嘛，
差唔多成日都俾圍毆啦，好多政策嘅嘢要過唔到。不過佢好勤力嘅，佢好多都會去周圍去探訪或者去睇下啲活動啊。佢都有時會揾我嚟幫手，不過好難嘅，因為我始終都喺阿 Will Smith 啊嘛，就冇乜嘢可以幫到佢。咁但係如果你喺阿 Will Smith 啊，你都最好咧，如果去 follow 佢咯，佢 Facebook 嗰度有嘅。佢多數啲資訊咧都係 Facebook 嗰度post 噶啦，Eric Chan。咁希望大家去跟去 follow 佢，有嘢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嘅咪幫咯嚇。咁就幫到呢個，慢慢啲共和黨喺呢個地區咧就慢慢可以上翻嚟，全部都係民主黨嘅。嗰日去宣誓都見到趙美心不過咧因為咁嘅即係我哋去參觀就職啊嘛，所以咧我又唔會話走去挑剔趙美心咯當日。咁就阿咪方冇去啦咁樣啦，咁呢啲我識得嘅，咁但係都係啦，去到呢啲咁嘅情況咧，就只係拍嘢錄影就唔會話真係去搞搞搞聲音咯，唔係喺呢啲咁嘅時候，我自己認為咧唔係呢啲咁嘅時候搞聲音。咁本來我係想喺完咗出去同趙美心拗嘅，不過咧佢好快，佢數得好快，我執埋啲嘢想出去嗰陣時，佢已經走咗啦咁啦。咁即係冇機會去挑剔佢咯。點解講大話咯？因為 Medicare 阿 Trump 係冇話搞過話唔會搞 Social Security 同 Medicare 啊嘛。咁佢咧而家咧就周圍啲城市度周圍去唱嘅，周圍去傳呢個假消息嘅。咁就係咁啦。因為佢始終都係即係當任嘅去 full time 做呢啲嘢，其餘啲人都係 part time。咁我想俾大家更加了解咧，嗰個市議員啦係做啲乜嘢啦。同埋咧，大家要知道 OK 㗎，有糧出㗎市長因為市長同市議員都係輪流㗎嘛，所以其實個薪金咧個薪水咧都係一樣啦。呢個係舊嘅資料嚟，去到2021年嘅。咁而家去到2025，究竟有冇新嘅改變咧？我都唔知咁呢個都係舊資料啦。呢個 check 喺呢個 Gemini 可能比較舊啲啦。呢個用 Gemini 係 Google 出嘅，咁冇用 Grok 咁嘗試啦，用唔同嘅我都唔可以叫 search engine 嘅啦，而家叫 AI 咁市長同市議員都一樣咁咯。咁佢哋都係得皮幾嘢啫，同香港議員真係差天共地皮幾嘢800幾蚊一個月嘅啫係嘛？係咯，800幾蚊一個月900啦，當佢900蚊一個月啦，未報稅喎，佢哋都要扣稅喎，扣埋稅係嘛？咁咪得900扣埋稅係嘛？正常都話冇咗1/3噶啦嘛，係嘛？咁就係900蚊，即係600咯。即係你試下搵份工600蚊啦。佢哋一個月開4次會，每次開會3個鐘4個鐘。如果冇咩特別事，未計準備開會，未計去探訪去同啲人接觸嗰啲咁嘅 click 卡嘢啦。咁所以咧，到手6嚿水嘅工真係冇乜人中意做噶咁仲有油費不過嗰啲油費嗰啲全部都有得跌得嘅咁好多人因為你係議員嗰啲都會請你食飯嘅，嗰啲人唔係賄賂嚟嘅係嘛？大家一齊食飯嗰啲好似就冇乜所謂。咁咧就係咁啦跟住有一樣嘢啫，就係好啲嘅，佢哋有福利咯，有健康保，有健保有好多嗰啲 pension 就係都係唔多啦 pension，但係嗰個健保嗰個係即係幾完善嘅，乜都有晒㗎啦top of the line 嘅健保。所以咧我都會考慮下咯即係都唔係話全部冇，即係啲時間都會用好多咯，但係可以即係半義工狀態，起碼即係唔係
唔使100% 貼晒錢啊，貼錢就梗㗎啦，一定咁啊，得個6嚿水一個月，你點會唔貼錢啫？咁啦，所以唔係好多人中意做，唔係好多人想做議員得個台得個名冇錢嘅有名無實，仲要搞咁多麻煩嘢咁Eric Chan 啦，希望大家去支持下佢啦。咁就再講一次啦，我哋咧繼續支持阿聰係特別喺加州雖然呢個關稅呢段時間真係好難頂我都好頭痕，但係過咗之後咧就希望好咯。咁再去多次先，記住即係記得再去呢個慈善活動係幫好多唔同，即係38蚊啫，有得食，跟住又聽3個題目喎，你俾38蚊。如果你平時啲 seminar 都過百有啲幾百蚊嘅 seminar 都有啦。咁呢個仲要有阿曉峰喺度有曉峰喺度咧，一定有歌聽㗎，可以咁講咁咧，所以又有娛樂性，又有資訊性你到時咧2點半響嗰個洪德品位啲嘢都 OK 嘅，都唔係差，幾好食㗎。所以咧，希望大家如果可以，如果譬如話你要冇辦法我唔識用 sell 咁你咪磅38蚊俾我幫你俾啦，又得啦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天下知多啲，多謝大家收睇。